Hello， 歡迎收睇肥濤 Michael 住好啲，我係肥濤 Michael。好啦，今期阿濤咧就帶大家嚟到我哋坦洲嘅錦繡國際花城。呢個開發商咧真係不得了嚇。咁咧佢基本上嘅每期嘅棟數咧都係未起好就已經賣咗一大半嘅銷量㗎啦。作為坦洲嘅四大巨頭之一咧，咁佢嘅一個產品咧，究竟帶俾大家一啲咩樣嘅驚喜咧？咁我其實本人咧就非常中意呢度嘅居住氛圍同埋環境嘅，因為咧佢係擁有一個46萬戶居嘅大城啦，相當於喺呢一邊咧就屬於一個城鎮入邊，基本上生活配套同埋濃郁嘅呢種煙火氣咧，就係十分之好嘅。咁同埋佢，大家可以睇出而家10點鐘啦，就係11點嘅時間段咧，有唔少業主咧係選擇喺樓下度帶小朋友啦，以及喺呢度跳下舞啦、散下步啦，呢種好寫意嘅一種居住環境咧，我都係十分之中意嘅。然後咧，佢呢度咧仲有一個7公里嘅環湖跑道啊，咁相當於我只要喺呢度行一圈咧，就已經達到7公里嘅標準嚟㗎啦。有5萬坪嘅一個湖居啊，咁亦都係一個大湖啦，呢一個人工湖啊，有5萬坪。咁我哋係基本上棟數嚟講咧，我哋係環繞住呢個湖景咧去睇㗎啦。所以喺呢度咧，唔單止可以享受到我哋呢一個咁靚嘅湖景啦，仲可以享受呢一度嘅咁好嘅居住氛圍啊。喺呢入邊咧，就好似成個公園咁樣㗎啦，行到喺度咧，就好似係住喺公園入邊呢一種居住氛圍啦。咁今期咧，阿濤咧就係想分享呢一種比較全新戶型設計嘅呢種產品啦。咁佢嘅實用率咧，每戶咧都係達到101%嘅實用性嘅，係非常之實用，因為佢贈送面積咧亦都係十分之多嘅嚇。咁今期呢一個咧，亦都係推出咗我哋雙11嘅活動啦。咁我哋現時嘅話咧，就推出咗8套嘅限時一口價活動啦。咁基本上個單價咧係低至10700蚊起嘅，咁亦都係屬於我哋呢一種中高樓層嘅呢種貨源啦。樓層面咧仲係比較靚仔嘅。咁我哋現時咧就同阿濤嘅鏡頭一齊入去了解下我哋嘅沙盤啦。好啦，而家阿濤咧就身處我哋呢一個錦繡國際花城嘅一個區位入邊嘅。咁同大家分析下我哋現市嘅5期2區嘅4座啦。咁大家可以過嚟望一望我哋呢一個4座咧，其實主要係分為4個面積嘅戶型嘅。咁首先我哋一個03、04突出呢一部分咧，就係110坪嘅一個4房2廳2衛嘅部分嚟嘅，係屬於一個3+1嘅部分嚇。咁亦都係朝我哋東南面嘅呢一面啦。咁我哋03、04咧會靠南面咧偏多嚇，靠少部分嘅東面，即係證明我哋早上係8點零到9點鐘到中午嘅時間段咧，都係有陽光咧照射入嚟我哋呢一個露台嘅部分嘅，所以成個光線感嚟講咧，亦都係比較充足嘅。咁我哋就睇翻01呢一條腿咧，就係以我哋126平方嘅4房為主嚇，咁亦都係做到我哋呢一個雙露台嘅設計嘅。但係呢邊嘅一個唯一嘅最大嘅缺點咧，就係冇景色可言啦。咁都係睇翻我哋另外一邊嘅呢一啲空地啦，同埋遠景啦，就冇任何嘅呢一種綠化同埋湖景去睇噶啦。咁我哋01呢一邊咧，亦都係朝住我哋西南面，係以偏南為主嘅，靠少少嘅西面，即係證明我哋從下晝3點零開始，直接到太陽落山前呢件時段咧，都係有陽光咧，係照射到屋入邊嘅。咁我哋02咧就係屬於我哋呢一個最大面積嘅戶型啦，係138平方嘅大4房嚇。咁呢度咧亦都係做到一個雙露台嘅設計。咁兩個露台咧都係比較偏大嘅。咁作為呢一代最新嘅高贈送率同埋高實用率嘅呢一個5期2區嘅呢個戶型啦。咁佢做到嘅基本上實用率咧係全部遠超100%嘅實用率啦，即係證明我哋呢一代嘅產品咧會更加實用而且佢嘅一個功能用嘅地方咧會更加之多嘅。咁阿濤手上呢一張戶型圖咧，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今期呢一個產品贈送嘅一個面積有幾多啦。首先呢個係我哋最細戶型110方嘅，成個戶型咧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哋睇到成個露台啦，以及而家咧都有做到我哋花池嘅贈送，所以成個露台咧係非常之闊、非常之長嘅。咁就係我哋進深橙色部分呢個方面咧，
就係贈送嘅我哋嘅窗台啦，係全部剝晒作為交付嘅嚇，所以成個房間面咧會大唔少嘅。咁主角嘅亮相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咧，係有一個佈建咗一個生活露台嘅，係作為我哋半贈送以及加埋窗台。呢度咧係可以做咗我哋成個衣帽間去使用嘅，所以成個主人房咧係十分之大嘅。咁126咧同樣有佢嘅亮點啦，咁就係雙露台啦。大家見到呢個露台幾長啊？咁基本上呢個露台咧係達到咗成11米幾嘅一個長度噶啦，咁係連住我哋呢一間細嘅書房嘅。咁大家可以睇到成個格局咧都非常之四正，每個戶型嘅入邊嘅衣帽間咧，我哋全部都係屬於一個半贈送加埋呢一個窗台剝咗全贈送嘅一個空間嚟㗎嚇，咁所以成個戶型咧衣帽間咧就突出咗好大一個重要部分啦，加埋佢而家窗台全部打晒嘅，然後呢一間入邊呢一間廚房咧亦都做咗中空嘅結構連板嘅，咁所以成個廚房咧都係偷咗面積嘅嚇。咁我哋再睇下呢個138嘅就送得更加之多啦，成個戶型咧就係126嘅放大版嚟嘅。咁大家可以睇出，其實呢兩個露台咧已經係送咗一半俾你噶啦，加埋花池呢度咧就已經偷咗唔少嘅面積出嚟噶啦嚇。咁我哋咧再睇埋陽台，即係我哋嘅主人房個呢一個衣帽間咧，同樣都係屬於贈送2/3嘅一個部分啦。所以呢度入嚟一間房咧，亦都係全送嘅，係一個結構版。呢度屬於一送嘅一間房啦。每個戶型咧，基本上都係有一個送嘅房間喺呢度嘅，包括我哋110呢個啦，都係有一個送嘅房間嚇，所以佢可以做到3+1，全部都係4房同埋大4房戶型嚟嘅。咁現市嘅話咧，我哋呢一邊嘅目前均價咧就大概13500到14000，有一部分低層嘅話咧係12000幾嘅呢一個單價㗎。咁我哋對比翻實用性啦，同埋佢個功能性嚟講咧，我哋呢一期咧會帶俾我哋一個更大嘅驚喜啦，同埋佢嘅一個實用率會更加強啦，比較好我哋嘅一個朋友買家嘅一個利用同埋佈局啦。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跟住阿 Michael 嘅鏡頭一齊去我哋試下單去睇下。好啦，而家我哋身處咧就係我哋110平嘅呢個異地嘅創意示範單位入邊嘅。咁今期咧主要嘅主角咧就係講翻呢個110平嘅呢一個東南向頭望住我哋成個湖景嘅呢一個單位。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做到我哋全新嘅呢一個住宅啦，亦都係實用性比較高嘅戶型。究竟佢高在邊度咧？咁而家咧阿濤同大家一一分析下呢個戶型啦。咁首先我哋呢一邊咧先睇嘅客廳就已經被佢深深吸引住啦。咁呢個客廳咧係一個5米開間客廳啊。利用咗剝咗我哋呢間房之後咧，成個客廳嘅進深咧係可以做到8.5米嘅。所以呢個客廳咧完全係同我哋睇起身嘅145平方呢個大平層嘅客廳咧係大同小異嘅一個情況啦嚇。咁我哋現時同大家出到門口一一介紹啊。咁我覺得呢一個戶型咧係阿濤比較中意嘅一個戶型啦，因為佢格局好市正啦，而且110平呢個面積咧係好多朋友嚟講咧都係一個中等戶型啦。點解係中等戶型咧？因為190平方咧就會細咗啲啦，134咧又大咗啲，110咧就啱啱好選擇係我哋入手嘅呢一種舒適嘅4房單位啦。咁我哋入嚟先睇下啦。我哋呢一邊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入戶嘅一個3級防火防盜門啦，以及指紋碼鎖係我哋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我哋再出翻去咧，就可以睇第一間房咧，屬於我哋啱先睇嘅戶型圖嘅一個結構連板啦。呢個大約6個平方嘅呢一個細房咧，係全部贈送嘅。咁係早上有光線嘅時候咧，仲可以滲透少少陽光咧入呢間細房入邊嘅。咁我哋呢邊咧就預留咗一排到頂嘅鞋櫃咧，係可以入伙之後咧，就有自己去設計嘅。呢度咧仲加咗我哋一個類似一個酒櫃嘅一個形式啦嚇。咁到時可以根據自己嘅一個諗法咧去加建嘅。咁其實加建完嘅一個空間俾到我哋咧，其實都係比較闊嘅呢個過渡嚇。咁我認為呢個空間感入邊咧，真係冇得挑剔嘅。咁我哋睇翻呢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咁我哋實質交付標準嘅話咧，係呢一種封牆嘅嗱，呢邊係趟門嚟嘅，所以正常嚟講咧，佢呢個只係一個創意示範單位，
並非係呢一種半開放式嘅一個膠錶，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清楚㗎啦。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同樣係設計咗一個類似 U 型嘅一個廚房啦。咁呢個只係一個樣板間俾你睇到嗰個視覺啦。咁真正嚟講咧，實質上咧佢呢邊咧係一埲牆嚟嘅，可能到時交樓標準咧就係一個冇呢一個導台嘅呢個設計嘅嚇，係一個非交樓標準啦。大家千祈唔好俾呢個樣板間咧呃咗啦嚇。咁所以交付嘅嘢咧一定要睇清楚先。咁我哋咧呢邊同樣咧就相當於一個廚房一個空間感咧係比較足夠嘅，即使冇呢個露台情況下咧，我認為會仲加之闊落啲呢個露台。咁當然你收樓之後咧，可以按照呢一個樣板間嘅一個風格咧，去根據改動嘅。譬如話我想剝咗啲縫牆，做到咁樣半開放咧，都係冇問題嘅。然後自己咧再加多一張呢一個露台落去啦，咁就成個廚房咧就個空間咧就會非常之足啦。咁呢一種咧就可以設計為我哋一個LDKG 一體化嘅呢種設計啦，咁係一個廚房、客廳、餐廳係連通設計嘅呢種講法。咁我認為呢一間房咧就睇翻個人嘅一個需求啦。咁真正意義上面咧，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一間書房同埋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嘅。咁因為呢埲牆嘅格局咧非常之好打，睇翻我戶型圖啊，我哋呢一個咧其中有一間細房咧，呢個牆咧係並非實體牆，所以成個駁起身咧，呢個空間利用埋佢咧，達到8米闊嘅空間嘅。即使我哋唔打呢埲牆嘅情況下咧，我哋依然擁有5米嘅開間，所以呢一個就非常之適合我哋想要廳大嘅朋友去駁咗呢個空間咧，就好舒服啦嚇。咁而且咧，佢唔會話係3尖八角嘅戶型啦，全部牆體咧係一體持平嘅。咁基本上成個客廳係四正正嘅。就係阿濤身處企嘅呢個位置咧，正常就係我哋交付嘅一個趟門啦。因為一個係長條形嘅露台嚟噶嘛。咁呢度係一個趟門嚟嘅，呢度咧就都係一個房間趟門。而家咧把佢全部推出去之後咧，你可想而知呢個露台係非常之闊嘅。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我初步估計最少有2.4米嘅一個開間距離。咁相當於我哋利用埋呢一個露台之後，做咗落地玻璃咧，咁我哋成個客廳咧就會視覺感翻倍，空間感再次升級，就變咗我哋呢一個廳咧，就基本上可以話係從大平層嘅廳咧冇得區別嘅。咁我哋可以睇出呢邊咧就主要靠緊係睇翻我哋湖景嘅一個景觀啦。我認為喺呢度咧睇翻呢個湖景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啊。咁基本上咧佢呢邊又係一個東南嘅向頭啦，所以我哋從早上至中午呢段時間段咧，係光線基本上可以話係滲透晒成個露台呢個部分嘅。咁基本上咧係保證到光線咧係非常之充足嘅一個光線啊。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餐台嘅話咧係可以擺一張6到8人嘅長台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邊咧就係仲可以預留翻做翻我哋呢一個收納櫃嘅位置嚇。呢度咧係一埲牆體嚟嘅，大概係一個60公分嘅收納櫃，亦都可以做翻我哋呢一種酒櫃同埋我哋嘅展示櫃咁根據個人嘅喜好咧去做嘅。咁我哋再睇翻成個房間嘅呢一種感覺啦。咁我哋入嚟咧係一個動靜分區嘅設計。入嚟呢度咧，呢個就係第一間客位嘅空間啦。咁我睇出佢進深咧，亦都比較深嘅。但係大家有冇注意到咧？呢個窗台咧，開發商係幫你駁好咗嘅，所以對比翻前期嘅呢一種4期嘅產品咧，我哋呢度咧真係逐漸咁全面升級咗啦。咁我哋睇翻呢一個就係我哋第一間小朋友嘅房間啦。咁我哋小朋友嘅房間嘅話咧，個空間感可以睇出嚟係非常之充足嘅。咁我哋係利用咗我哋呢一個榻米嘅位置啦。咁所以我哋呢一張榻米咧係可以做到1.2米嘅床啦。咁仲可以擺一張好長嘅書台位置。衣櫃嘅話咧，我哋係利用埋呢個榻米咧做咗後面嘅呢部分啦。當然呢個只係針對呢個開發商做出一個創意樣板間啫。咁我哋當然自己擺嘅話咧，可能唔會做呢種榻米啦。咁可能會正常擺張1.5米嘅床啦，然後呢度做衣櫃啦，呢種設計嘅。咁我哋嘅窗台咧可以睇出個縮水嘅空間咧，就係已經駁咗好多噶啦嚇。咁基本上咧嘅一個闊度咧，大約係20公分左右嚇，已經窗台已經幫你駁咗噶啦。所以而家真係好放床好多噶啦嚇。咁我哋呢邊咧同樣都係睇東南面望住湖景嘅呢個景觀嘅。
OK， 咁我哋睇翻最後一間主人房啦。入嚟咧，大家可能已經留意到啦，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已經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啦。咁呢個衣帽間嘅話咧，我哋都有開發商做出一個公示，就係睇翻呢度啦。此處交樓嘅狀態圖中所示嘅一個具體交付嘅商品房買賣合同為準，就係證明呢度嘅交標並非係封好俾我哋㗎，呢句同大家講清楚先。咁我哋喺呢一張圖中睇出，其實正常嘅意義，我哋交付嘅時候咧，係達到驗收嘅時候，呢度係做一個露台嘅部分嚟嘅，所以我哋呢個露台咧係一定有護欄嘅，就並非咁樣嘅封窗。所以後期嘅話咧，大家要自己去封翻好個窗，做翻好後期嘅一個鋪墊，呢度先可以做到一個比較長型嘅樣板間啦。好啦，咁睇翻呢一個我哋嘅套間，套間嘅話咧就同我哋一個客位咧就大同小異嘅空間嚟嘅。咁可以睇出其實呢一個面積嚟講咧，成個房間係非常之大嘅。咁包括佢有咁靚嘅衣帽間啦，以及呢一個270度嘅轉角位，呢個採光面同埋景觀面。咁我相信呢一個景觀面咧，大家可能睇得比較多嘅就係我哋嘅華發嘅產品啦。基本上佢而家全新第四座住宅咧，都會利用咗呢一個主人房嘅轉角位咧，去進行一個270度嘅設計嘅。咁270度嘅設計嘅好處係咩咧？首先採光面比較充足啦，一邊向東面，一邊向南面，所以佢呢度通風同採光咧，佢係做得比較好嘅。加上我哋呢一個窗台嘅呢一個已經全部剝晒啦，所以佢嘅窗台贈送會比較多，顯得成間房咧會更加之大，採光會更加好。所以呢一個咧就係今期要帶俾大家嘅110平方嘅呢個產品啦。咁我認為咧，我係3個戶型入邊啦，我係最中意就係101方呢個噶，因為佢面積咧啱啱好達到咗呢一種舒適型嘅呢一個3+1嘅4房啦。咁相對比起啲大面積嚟講咧，佢又唔算太大。比起細面積咧，佢又啱啱好嘅呢個中等嘅呢個戶型啦。咁而家101方咧，亦都係新時代嚟講咧，係比較多人喜愛嘅一種產品嚟嘅。咁以往傳統呢啲8、90方呢啲剛需3房咧，已經係冇舒適度嘅一個需求啦。咁以往呢種80幾、90幾嘅呢一種產品3房咧，就冇舒適度可言啦。咁基本上係房間唔一定唔會做得太大嘅呢種房間。咁除開咗呢一種實用率比較高嘅戶型咧，咁基本上市面睇到呢啲咧嘅實用性咧，其實就得70幾方甚至80方嘅一個實用性嘅。咁同埋今次最主要針對呢個101方嘅戶型咧，其實的確嘅亮點係比較多嘅。咁加埋佢贈送比較高啦，所以佢嘅基本上嘅房間同埋客廳嘅一個感覺咧，基本上係已經完全超101方嘅呢個建築面積㗎啦。嗰實用性咧，甚至已經去到120幾嘅實用性啦嚇。咁我哋呢一期嘅話咧，主要係帶俾大家睇翻我哋5期2區4座嘅呢一個110方嘅呢個戶型產品啦。咁我哋目前針對呢個110平方嘅折後均價咧，係11500到12000左右嘅一個折後單價。咁我哋按翻中高層少少去計算嘅話咧，大概嘅一個總價咧為130萬到135萬。計算翻個首期15%咧，大約係195000至20萬左右嘅。月供嘅話咧，大概30年係4500蚊左右嘅月供。咁相對呢對戶型嘅話咧，亦都係十分之搶手嘅嚇。咁因為佢可以睇到湖景之一啦，而且咧佢嘅成個戶型係非常之方正嘅。好啦，今期阿濤咧就主要分享翻我哋呢一個錦繡國際花城嘅5期2區4座嘅呢個產品啦。大家如果中意呢個戶型咧，可以聯繫阿濤帶你實地過嚟考察嘅。咁我哋亦都有免費嘅香港接送嘅班次咧，可以直接接送你過現場實地考察嘅。OK， 我哋今期分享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各位，拜拜。